喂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要嚟淺談呢隻烈風天馬啦。咁天馬其實就之前喺武神嗰堆商品出嚟嘅時候都單飛咗啦。咁但係我呢隻係紀念 set 嗰隻嚟嘅，咁唔緊要啦。咁都係照講嘅啫，反正內容係一模一樣㗎啦。咁嗰個拉勝發射器就其實就係還原咗以前天馬嗰個發射器嘅顏色啦。咁始終以前即係烈風天馬嘅時候都有送過旋風發射器嘅。咁當然嗰個就細好多啦。咁而家都爛咗噶啦嗰個。咁就佢以前舊版嗰啲發射器咧，就係有兩條柱嘅，係啦。咁新版呢堆咧就會係一碌。即係成支嘢咁樣插喺度嘅啫，咁就優點就係冇咁，即係冇舊版咁易跳爪啦。咁但係缺點就係難整啲咯，因為始終舊版裏邊嗰塊片其實同啲拉跳發射器係相容嘅，咁新版就唔係啦。咁跟住塊即係呢塊黑色，我覺得係最大敗筆之處咯。咁始終嗰時係成個藍色噶嘛發射器，咁唔知點解佢要出塊黑色嘢啦。係啦，咁就講翻本體先啦。咁烈風天馬啦，咁今次呢隻烈風天馬就即係佢喺嗰啲官方嗰啲資訊啊，或者咧盒度都見到佢係咁樣擺嘅，suppose 係咁樣擺嘅。咁但係點解我會即係將個貼紙貼翻嚟呢邊呢？咁就真係自己中意啦。咁以前都係呢邊嘅啫嘛，咁我咪貼翻呢邊咯。咁呢隻就係舊嘅烈風天馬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可以做個對比啦。咁嗰個攻擊環嘅厚度就差唔多，即係鐵嗰部分嘅厚度係差唔多嘅。咁嗰啲刀刃都有還原得好細緻啦。咁同埋佢大細差唔多嘅。不過呢，嗰個高度爭好遠啦。咁以前出晒名矮噶嘛，鋼鐵戰雲之陀螺咁係啦。咁輪盤就係370啦，唔多講啊，都冇嘢好講。跟住軸心就 RA 啦，咁就係還原翻以前橡膠底呢樣嘢啦，係啦。咁但係點解佢要用70唔用60呢？話晒105軸心係矮軸心嚟噶嘛？咁就因為 唔係呢個 RF 底係高咗嘅，係啦，係高咗嘅。咁就呢個佢105RF 呢個組合其實就等於以前嘅125軸心，再加翻一個普通高度嘅底盤嘅。咁所以成隻嘢就會比起雷霆魔龍高啦。咁雷霆魔龍佢160F 啊嘛，咁烈風天馬佢要做得高過雷霆魔龍就要係出70啦。咁所以岩岩獅王都80啦，咁就好合理啦。係啦，咁成件事就是咁樣。咁就佢今次因為輪盤有嗰個高度咧，咁佢都可以還原到呢個高度嘅玩法嘅。係啦，但係你成隻嘢轉出嚟就好明顯係啦，見到震下震下震下嘅，係好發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裏邊其實呢塊係空心得緊要啲嘅，跟住呢兩塊好明顯多咗少少鐵嘅，咁所以就佢會震下震下就個重心嚟咗呢邊咯。係啦，咁就舊嗰隻天馬就好明顯就唔會有啲咁嘅問題啦，不知幾值啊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官方都係玩死啲復刻機㗎啦，咁都冇計啦，始終賣情懷嘅啫。咁好。個攻擊環就30.9啊，係啦，31.1啦，咁都係玩唔到噶啦，係啦。咁輪盤就6.3，軸心就3g 嘅，咁就係爭啲噶啦，個重量點都，咁就好。所有嘢組裝埋一齊就係40g嘅啫。咁40g係咩事呢？就係即係龍突都未到啊。係啦，咁但係以復刻機嚟講都係咁上下㗎啦。咁都冇嘢好講。好，我哋今次嘅淺談就嚟到呢度啦，都唔專登去落場打啦。咁就下個月就應該會出隻煉獄深淵嘅，即係新嘅 UX 死神啦。咁就嗰隻可以變高低 mode，咁都係應該會一隻好有趣機體啦。咁再加上
佢嗰啲副產品啊，都真係非常之豪華，係啦，真係無論實力定係外觀上，咁所以都應該會好搶手。咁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